繼續咁啊，係啦。好嗱，咁其實咧頭先 log in 嗰個 WeChat 之後咧，其實因為咧呢個平板本身咧就冇嗰個即係因為 WeChat 係用手機聯繫啊嘛，即係個手機就係而家呢一台手機係啦，咁變咗嚟講咧，佢就需要咧就係用現有呢台手機去 scan 佢嘅，所以你而家要去入到去係啦，入到去微信跟住就 scan 係啦，係冇錯。咁呢個動作咧就係將手機本身嗰個 WeChat 嗰個咧係俾權限俾呢個平板去入嚇。OK， 咁而家個 New Device Verification Successful， 咁咧代表已經 OK 咗啦，咁我 log in。OK， 好啦，咁呢其實主要呢個係做一次嘅啫，做完之後以後你嗰個微信已經登記咗喺呢個系統裏邊 save 咗 password 嘅話咧，其實就下次就已經唔需要再處理佢啦。咁當然啦，嗱，如果有陣時有啲狀況引發到咧嗰個小程序有啲棘手咁樣嘅話咧，咁有一個做法咧，就因為有陣時嗰個小程序都係因為佢嗰個小程序有陣時佢嗰啲 data 咧有啲 lock 死咗啊嚇，咁咧就cache 咗咧，咁所以咧就有個做法咧就可以直情係走到去嗰度重新去delete 咗嗰個微信呢個 WeChat 嘅 app， 跟住重新再下載。OK， 呢個係一個最好方法啦，因為始終微信咧佢有陣時都有一啲嘅自己嗰啲系統嘅狀況咧，佢就會即係停咗嗰啲信號去喐嘅，或者裏邊 cache 咗之後就會定咗落嚟嘅。OK， 咁所以呢個係一個 troubleshooting 其中一個重要嘅方法啦。好啦，而家我哋翻轉頭啦，而家微信係已經成功地入咗啦。咁啊，而家呢度咧，我哋就去翻我哋頁面啦。我哋嘅系統咧，其實咧就係有一個嘅頁面嘅，咁咧就係其實呢度已經係入咗去噶啦。OK， 好啦，咁咧我哋每一個店咧，我哋都會派一個號碼，我等陣先。咧就係沙田店啦嚇，咁沙田店咧我就會派一個號碼咧，就係09號嘅，係啦。咁你見到呢度咧就係我哋會將呢一個黐咗落去呢個平板後邊，所以咧你哋基本上咧就係可以睇翻，即係如果唔小心 delete 咗嗰個網頁嗰個資料咧，就呢度入翻呢個網頁，跟住咧就 username 就呢個，記得啦，所有店咧嗰個 password 咧都係1 2 3 4 5 6，咁所以咧嗱，而家我就入啦 ，OK， 就係13128002009，OK， 好啦，咁跟住呢度咧就係1 2 3 4 5 6，OK， 咁跟住就登入啦。好，而家入咗咧第一個頁面啦，咁呢個 save 咗佢啦，將頭先嗰個資料。呢度咧就係有主要係3個 step 嘅 ，OK。第一個 step 就我的客戶，入到我的客戶之後咧，基本上做個資料咧，將你所有嘅客戶資料，即係名同埋你每一個客戶咧都有一個 ID 卡、ID number 嘅，就入個 ID number， 就需要2個資料得㗎啦。入咗之後咧，跟住可以開始檢測，檢測完之後第二個部分咧就係檢測任務。檢測任務意思即係話佢進行嘅檢測嘅當其時咧，就係撳呢個掣入到咧，見到佢話俾你聽係已經去到幾多 percent 嘅，開始進行幾多 percent 嘅。我哋講嘅就係45分鐘完咗咧，跟住呢度裏邊咧就會俾你上載。上載完之後咧就最撚尾咧就係報告管理 ，OK。咁報告管理一打開佢咧，就會見到咧就有個列表，就會見到咧所有嘅報告都喺個列表度見到㗎。即係以後所有譬如幾百個客戶，每個客戶做咗幾多報告，基本上咧你就可以搜索翻到嗰個客戶嘅列表嗰個 report， 揾翻佢之後會睇得到咧就係佢究竟佢有幾多級數嘅。OK， 好啦，而家首先咧就係我啲客戶咯，咁嗱，我啲客戶入到之後咧，佢搜索咧就係如果譬如我喺度揾翻呢度可能幾百個客戶，你唔好難揾翻出嚟嘅，你就打翻我哋個 either 咧就譬如手機號即係個 ID， 譬如話呢個2386咁2386咁啊就會出翻你個資料出嚟㗎啦。OK， 咁如果而家冇嘅話咧，咁我添加啦嚇，咁添加好簡單啫，咁姓名咁啊中文英文啦，咁我暫時 ABC 咁樣啦嚇，咁呢個手機即係個 ID 啦 ，ID 123好啦，咁跟住之後咧。跟住就確定 ，OK， 確定完之後咧，
其實你有見到呢度咧，呢啲資料啦，身高體重嗰啲其實全部你就唔使入嘅。有個寫住開始檢測。嗱，開始檢測，我哋而家係你見到呢度咧，話俾你聽，我哋就有4個儀器擺咗喺度啦。嗱，呢啲儀器咧有2個右邊，2個左邊嘅 ，OK。而家咧都係冇着到嘅 ，OK。冇着到嘅情況底下咧，當你着嗰陣時候，其實總共咧就係話可以同時間就有2個客戶，你可以同時間幫佢檢測 ，OK。咁而咧，你點樣檢測法咧？就係話我揀，譬如話左右用呢2個又得，或者我呢個左右又得，總之一個左一個右得㗎啦。咁我揀咗呢個嗱，記得咧就係做緊上傳嗰時候開始檢測嗰陣時候咧，你就唔好全部開晒，因為咧佢主要而家就係要連嗰啲藍牙嘅。如果你開晒咧，我想譬如話呢個左右俾 A 客戶嘅話咧，如果呢個開咗唔小心連咗呢度嘅話，跟住黐呢個咧，咪錯咗啦。OK，咁所以記得，當你揀咗係用呢2個嘅話咧，就淨係開呢2個，呢2個千祈唔好開，放埋一邊。OK， 好啦，咁點樣開法咧？嗱，你見到呢度咧就有呢個就係個開關掣嚟嘅，長撳。你見到啊，長撳咧就會有個藍色着咗嘅，跟住再撳多次啊，長撳佢3秒左右咧就紅色就會熄咗佢嘅。OK， 咁呢個就開關啦。咁當然咧就係話，如果冇電點算咧？即係話咧，其實佢低過30% 電嘅話咧，你就要換電㗎啦。咁就好簡單，即係呢度其實有冇得卡開佢，你就勾佢出嚟，咁跟住就換電啦。咁所以呢個你準備定記得，大家要 keep 翻大概有10零20粒咁樣嘅紐扣電啊！呢個好簡單，佢有個 number 喺度㗎，你只要跟翻 CR2025咁樣咧去買咧就得㗎啦。任何啲書局邊度都有嘅。咁啊 OK 好啦。咁嗱，你而家頭先講咧就係話記得咯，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嘅傳感器。咁咧呢度咧上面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呢個嘅溫度嘅傳感器，跟住呢度咧係一個濕度嘅傳感器。咁個作用咩咧？就係話當佢呢個咧掂住落個皮膚度嘅時候咧，應該話係左邊就係左邊嘅乳房，右邊嘅右邊乳房貼咗去之後咧，咁其實就係可以進行呢個45分鐘嘅檢測。OK， 咁而家我哋翻轉頭先啦。嗱，有一樣嘢咧就係佢而家有個問題嘅就係佢而家成日佢自己咧都會咧係我會覺得最好咧喺個 set 嗰度咧就係 display 冇 display 啊，係啦，因為係啦呢個咧就將嗰個呢個。因為佢1分鐘好快就刪咗咧，其實影響成個步驟，我直情唔好。呢個系統全部用1、2、3、4嘅 ，OK 咁就唔好俾佢刪啦，咪阻住我哋嘅咁得嘅咯。記得係 display 入到之後咧，automatic screen off， 即係原本佢1分鐘嘅字好刪咗佢嘅，咁刪咗咧又要重新入過晒啲嘢就好麻煩，你就唔好記得要喺呢度做翻動作。OK 好啦，咁而家我哋去翻呢個位啦，好啦，咁而家開始啦喎，嗱開始檢測，跟住之後咧呢個客戶個資料好啦，1分鐘1小時嘅 ，OK， 咁咧佢跟住咧就即刻入到去個微信小程序度，嗰個我哋成個系統咧係通過微信小程序去聯繫個藍牙嘅 ，OK， 咁所以變咗嚟講咧，你一定要係着咗呢個頭先講嗰個 set up 微信小程序個要做咗佢啦。好啦，咁而家頭先做過咧就係着翻佢啦。咁2個嗱頭先你一見到呢個咧着咗啦。其實咧你快撳佢咧，你會見到個藍色掣會響出嚟嘅。有2個動作係呢個動作乜好處咧？第一就話俾你聽，呢個咧係着咗嘅，因為如果唔係你唔知道究竟佢係着定熄㗎嘛。咁你而家記得OK 着咗嘅。第2咧就係佢一個呼叫嘅動作嚟嘅，即係每撳一撳佢嘅時候咧，佢就同總台去即係 pair 緊嘅時候話俾你聽，我喺度啊，揾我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如果有陣時你聯繫嗰刻咧，你想佢快少少做啲動作嘅話咧佢而家譬如話我開始啦，咁咧呢個藍牙咧就會開始咧喺附近咧去揾我呢2個嘢啦。揾到啦。咁你見到咧左邊呢個咧331咧呢個 battery 90%，咁咧就右邊呢個咁我就喺度揾緊
咁咧就係啦，跟住100%。嗱，兩個剔咗啦，即係代表咧已經兩個聯繫咗。咁你推落去咧，有兩個掣嘅喎。OK， 有陣時咧，因為咧嗰個藍牙連接啊，或者係呢個嘅 WiFi 線路唔係咁好咧，佢就有陣時定咗喺度，點都唔去到100%嘅，或者兩個同時間都揾到一個揾唔到第二個嘅。你隔到一段短時間都發覺唔喐嘅話咧，你就可以撳 rescan， 撳 rescan 咧佢就重新頭先嗰度咧由交叉重新開始去揾翻嘅嚇。總之個動作好簡單咧，就係記得佢 scan 緊嗰刻咧。你就狂撳佢，即係咁嗌阿媽揾我啦，咁樣佢就會揾到噶啦。好啦，咁而家 confirm 再落去之後咧，呢個嗰個 user 嘅名啦，跟住佢就係用呢兩部機去做檢測嘅。OK， 咁再撳啦。好啦，其實而家去到呢個動作咧，其實就要黐。咁啊黐嘅時候咧，就係嗱，你記得咯喎，我哋望住個客嗰陣時候咧。就呢邊左邊右，但係其實咧，我哋呢個咧係講緊呢個係黐去右胸，呢個黐左胸嘅，即係意思即係話咧，佢嘅右邊同埋佢嘅左邊。好啦，咁另外咧，你見到呢度咧擺個位置咧就係咁樣，就係呢個嘅乳頭位置啦，乳頭跟住一個手指位，乳頭一個手指位，跟住擺嗰陣時候咧就擺側邊呢度，呢邊咧就向正格拉底，係啦。咁另外右邊嗱我而家。嗱有陣時有個問題咧，就如果我擺咗好多啲儀器喺度啊，擺下咧，我唔小心溝亂咗啊，所以咧做緊嗰陣時候記得另外啲儀器咧有咁遠放咁遠，如果唔係咧，我唔小心搞下就攞錯咗就麻煩啦。咁我睇清楚先，兩個都着咗，即係代表呢兩個係用緊嘅。咁嗱左邊啦，右邊啦，黐嘅位咁你係咪咁黐啊？咁樣黐落去啊唔得嘅，因為咧。要掂住嗰個皮膚，即係話一定要咁樣黐。咁另外咧就係話咧，我哋係要用一啲嘅呢個膠布。咁咧其實就我哋之前都俾嗰啲膠布呢度會唔會有啲嘅膠布啊？就係嗰啲平時愛嚟好薄嗰啲，就係醫療用嘅嗰啲白色或者係啡色嗰啲膠布嘅。OK， 咁啊黐嘅位係點樣咧？嗱，你見到咧呢度咧，其實就係佢有少糊糊地色嘅，即係話如果我係黐呢度嘅話咧，佢就會彈，你見到黐咗喺度咧，佢就會彈高咗，彈高咗咧呢度位置咧就掂唔到個皮膚，咁就瀨嘢啦。咁所以咧其實你黐嘅時候咧，因為要呢個要掂到皮膚嘅話咧，所以着力嘅地方咧就一定要呢個位置。咁啊頭先講，假設呢個係個乳頭位啦，咁呢個向呢邊啦，呢個架底啦，好啦，跟住之後咧交叉咁樣黐。OK， 交叉咁樣黐，跟住另外呢邊又係咁樣交叉咁樣黐，咁樣務求做到咧，就係話兩個位置咧一左一右唔好溝亂啊！呢個右邊嘅左邊 ，OK， 係要咁樣黐好咗，得唔得？黐好咗之後咧，跟住就可以一撳呢個掣咧，佢就倒數45分鐘噶啦 ，OK， 咁我撳，咁你見到咧，佢已經開始咗啦。我想掃佢個落去，因為下邊其實有個 button 位嘅。而家撳呢個掃唔到嘅，你要喺呢個位置先掃到落去嘅。OK， 咁就第二咧就係話，而家你有冇見到咧？其實就係而家係25度啊。而家其實咧就係測緊空氣嘅啫，23、25度。見到如果我一揾手撳住佢嘅話咧，佢其實就開始咧就向上飆噶啦，慢慢去到就係話我身體嘅溫度啦。咁即係如果呢個係掂住個乳房嘅位置嘅話咧，就係測緊呢個右邊同埋左邊嘅乳房嘅位㗎啦。咁佢而家其實爬升緊嘅咁上面就溫度啦，下邊就濕度嘅變化啦。咁咧同時間呢個見到有個時間喺度啦，咁時間就慢慢咧就會去到45分鐘嘅。係咁你同埋見到呢個 countdown 呢度咧就一路減緊就係去到44㗎啦，慢慢再落㗎啦。同埋見到咧嗰個日子同埋個時間，即係話咧，我哋係2點59分就開始，3月18號2026年開始，就呢個時間就完結啊！記得而家呢個時間咧係4點15分嘅，即係去到3點鐘就完結。所以佢話聲俾你聽就話，嗰個客戶而家喺度咧就開始檢測緊，你等到3點鐘就翻返揾佢。OK， 咁嗰一個好重要嘅嘢咧，就係話咧，其實檢測緊嗰陣時候咧，你所有其他嘅程序，所有嘅譬如話呢個 facial 啊，或者係所有嘅啲項目你都可以做嘅。唯一唔可以做嘅咩咧，
就係一啲會令到你個乳房會好熱嘅嘢，譬如話我用岩盤浴得唔得啦？岩盤浴就唔得嘅，因為嗰陣時候你40幾度，咁成個人即係濕晒啦咁樣。又或者咧，如果譬如話，咦，我用呢個暖氈，哇，好凍喎，嗰個客戶嗱暖氈都 OK 嘅，但係你唔好暖到佢飆汗啦。即係話你冚暖氈俾佢，你嗰個暖氈你都有校得個溫度噶嘛，你校唔好校到咁高 ，OK，咁係冇問題嘅。另外咧，就有啲人就話，咦，如果我係用一啲嘅儀器需要有電流得唔得咧？嗱，電流係唔會影響身體嘅溫度嘅，所以係都冇問題嘅。OK，所以基本上我諗90%幾做緊嘅一啲項目咧，其實都唔會影響到佢係同時間去做檢測嘅，好冇？總之你記得，就算如果塊面做任何嘢嘅話，面要點樣熱啊，都唔會影響，因為主要講緊就係個乳房嗰個位置嗰個溫度，唔會因為你做嘅個項目會提升好多，咁就 OK 㗎啦，得唔得？嗱，咁而家咧，其實咧就佢一路就喺度檢測緊啦嚇，咁呢個藍色同埋綠色咧就係佢左右嗰個嘅數字。好啦，咁咧呢度咧頭先所講咧就係咁樣。嗱，而家因為時間關係咧，再話俾你聽就點樣去完結呢樣嘢啦。咁完結呢樣嘢咧，咁其實就嗱有兩個地方可以做，可以喺呢度撳完咗佢嘅，亦都咧就可以咧喺呢度嗱呢度咧頭先見唔見到我哋第一步咧就係我啲客戶啊嘛 ，OK。跟住頭先同你講咧，咪就話監測任務嘅，好啦，你入到去監測任務嗰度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呢個用戶咧，其實就喺度嗱，你推向呢邊推，有個檢測嘅進度嘅，咁而家70%，咁因為講做咗差唔多2分鐘度啦，咁如果去到100% 嘅話咧，咁咧就代表就係完全 OK 㗎啦，咁就可以呢度撳上傳數據 ，OK，咁咧就其實撳上傳數據咧，假設而家我撳上傳數據啦，啊。咁其實佢都去翻頭先嗰個頁面度嘅，係啊，上傳數據 ，OK，會去翻呢度嘅 ，OK，咁跟住都係要掂呢個，跟住咧你就撳嗱，佢 remind， 因為頭先我哋係未完成成件事啊嘛，唔係100%噶嘛，仲有45分鐘啊，即係而家43分鐘左右啦。咁咧，如果我係急停佢嘅話咧，就完咗呢個。一完咗佢咧，佢咧就會即刻就會係去掃翻呢個資料。嗱，記得逢真一掃下嗰一刻咧，你兩邊快撳。嗱，唔好撳得太實喎，因為如果撳實佢，你熄佢咗就大鑊啦。所以咧，你係撳嗰陣時候咧，你就係一路佢一上傳數據咧，佢就會要花多耐少少嘅。你見到佢係已經揾到嗰個 number 㗎啦，只不過就係要啲時間佢喺呢個巴一度轉緊嘅嚇，大概係啦，能間拉得好快去到呢度，係啦，咁右邊就呢個得咗，左邊得晒 success。佢話 success 只不過上傳咗啫，嗱你呢個咧就係佢話俾你聽呢一個咧就係冇電啦。咁即係話咧，你要盡快就換咗佢，即刻換咗嗰個扭扣電芯，得唔得 ？OK。如果唔係下一轉咧，就會做一半之後，突然間就冇咗電嘅話咧，就對啲客就唔好意思啦，因為佢花啲時間俾你黐咗喺度之後，後尾就出唔到數據就唔係咁好嚇。咁佢呢個時間咧，佢就係上傳緊個資料啦，等 report 啦。但係咧最嬲尾你見到下邊呢度咧，因為頭先我做咗幾分鐘啫，咁所以咧佢出嚟就 invalidate 咗乜唔夠時間。嗱，我哋呢度話係45分鐘啦，但係咧我哋有少少嘅 leeway 嘅，即係話咧有30分鐘起碼嘅數據一定要採納得到。OK，咁中間咧，譬如假設頭先咧你一撳着咗唔小心已經開始咗個倒數，都未黐嘅話咧，你有少時間 ，OK， 唔使緊張。咁咧你就即刻攞咗呢部機去黐落個客戶嗰個乳房嘅位置，黐完之後咧，咁就即刻開始。咁盡快，希望可能5分鐘之內啦。咁黐落去之後咧，變咗頭5分鐘咧，佢就其實就採納唔到數據啊嘛。但之後咧，仲有差唔多即係40分鐘左右嘅時間，或者30幾分鐘嘅時間咧，都仲可以接受嘅。OK， 好啦，咁而家咧，咁我就呢個去翻嚟呢度咯。你見到呢度咧，其實就係仲有一度頭先唔係講話嗰個嘅任務頭先就上傳咗啦。咁跟住你就可以去呢個報告列表啦。咁報告列表咧，其實你就都會見到待出嘅
咁代出之後，頭先其實就上完咗數據之後咧，佢就要啲時間去上傳 ，OK，咁但係其實一般咧，佢就會最嬲尾咧就會係話俾你聽係因為唔夠數據咧，就會係即係會係冇資料嘅 ，OK，咁如果咧係做晒40分鐘嘅話咧，喺呢個位置咧佢就會有2個 button 度，有一個咧就叫做 View Report， 即係檢查即係view 嗰個嘅報告。咁你一撳 view 個報告咧，佢就會打開個報告俾你睇到啦。咁嗱，報告咧其實你就唔使成個交俾個客戶俾佢睇你報告，因為裏邊咧好多啲曲線圖嗰啲咧，佢睇係冇意思嘅。主要咧就係嗰個嘅級數，究竟佢係1、2、3、4、5邊級 ？OK， 喺我哋系統裏邊咧就係得6級嘅啫，1級、2級、3級、3加跟住4同埋5嘅 ，OK。咁咧就咩意思咧 ？OK， 咁咧而家呢度我哋就差唔多個系統咧就已經係講好咗噶啦。咁基本上咧就係咁呢個頭先完咗之後咧，其實呢個佢自動咧都會熄咗嘅嚇，所以而家其實佢已經熄咗，佢未熄嗱，因為而家去翻呢度先啦，係啊。可能佢係有少少問題，點解咧？就係因為咧呢個啊，原來話呢個咧佢係咁斬紅燈啊！佢斬紅燈意思即係話咧，其實呢個本身出現咗問題，所以咧佢就定住咗喺度。如果譬如話呢個都有電嘅喎，兩個都有電嘅話咧，其實佢 suppose 應該即刻出咗呢個就 invalid detection 嘅。但係而家因為咧呢個已經冇乜電啦，咁所以變咗咧就係佢就會出現咗啲狀況啦。咁樣嘅話咧，其實就唔成功啦。OK， 咁唔成功嘅時候，我哋要做咩咧？係啦，咁咧就要開翻呢個。咁我哋差唔多基本上呢個我哋先停一停先。